China One 做咗好多年㗎啦，仔仔細細安心就玩呢四個省，玩夠佢18日。你四個省你自己去唔到嘅，咪跟 Google 咯。我哋公司靠口碑嘅，我都做咗第8年㗎啦。我唔登廣告，唔請 DJ 嘅，完全口碑。我舊年10架車喎，全部自己下自己朋友。你睇每一個笑容同埋佢個面色，你話俾我知邊個高山反應。我係青海都4日4晚慢慢攤攤條條攤，叫你適應去到邊度咧。當地嘅旅遊局都好正規嘅，要打開大場賓客迎接我哋。就算去到酒店咧，飲品我哋包埋，同埋電視機啊，一去到個大堂咧，歡迎加拿大貴賓，我哋就好巴閉嘅。全程在當地最好酒店、最好嘅餐廳，每一餐都係好精心嘅安排，烤肉烤咗幾餐嚇，烤鴨都幾餐啦，好多靚嘢。我哋你個團餐酒店一路改嚇，好似邊間有新酒店5星嘅即刻講。你睇我拉薩住最貴嘅香格里拉，仲貴過以前住嗰個 Intercontinental。香格里拉 location 好嘅，行出嚟就係布達拉宮後院，所以我哋住3晚香格里拉幾貴先得。日黑就有5星酒店，跟住林芝唔使講啦 Hilton 最貴嘅一間酒店，好食好住，攤攤條條玩咯。Google 嘅嘢，每一餐每一晚酒店都係當地最好嘅最新嘅餐廳，你一定要包房。我唔想問下個當地人食煙啊，好大聲嘈啊，所以 Google 嘅每一分你俾梗係值得嘅。我哋係知道你要乜少油少鹽食靚嘢咁樣啦。所有地方咧，我哋請咗當地嘅導遊，服務好得不得了。講國語咧，我就翻廣東話；有啲講廣東話嘅，講英文嘅，我就翻。你聽唔明咪翻廣東話咯。同埋Google團有90%都係廣東話，有啲國語同聲同氣啦。有一間旅行社好搞笑嘅，佢用咗8日時間玩北疆，跟住又玩下新疆，玩下西藏，走馬觀花，跳下，不如冇去啦。你知唔知道點解我青海住4晚？就係俾大家唞下，慢慢適應高原反應。所以我Google整個團冇高山反應，坐嗰啲青藏鐵路成晚幾十個鐘，其實咧就拉高幾百米啫，你唔會有高山反應，因為Google喺嗰度，青海已經慢慢適應咗。所以你睇下，我哋仔仔細細去玩青海嘅，所有人哋行程有嘅，我一定去到；人哋冇我都去到。我哋咧第一站喺烏魯木齊嚇，烏魯木齊點樣飛咧？因為加航飛到呢個首爾，首爾我直飛烏魯木齊，或者而家加航開始要飛北京噶啦，中間轉機幾個鐘啫。好多客會提前去嘅，佢提前幾日去到烏魯木齊，好多嘢睇嘅，好多嘢買嘅。總之烏魯木齊好多嘢。火焰山係你個團唯一一個熱嘅，但係唔使擔心嚇，我哋下低準備好雪條，上高咧揾一啲夠勇嘅勇士上去影相。上高因為有啲天然氣一路燃燒緊啊，所以上高永遠都係40幾度。我哋咧真係包起成個農場，請晒成個 team，呢度5、6個人跳舞㗎，幾張台擺滿晒瓜果。嗰個8月9月去咧係黑麥瓜豐收嘅時間，所以嗰時隨便你食，食完之後咧用鉸剪剪嗰啲提子乾，攞翻自己酒店食。我哋嘅烤羊同人哋唔同喎，其他公司咧今晚食烤羊，一人一份。我哋首先一個人食到第12道菜，食到肚都脹爆咗先，跟住就嚟烤羊。下一單好多公司唔去喎，我完全唔明，靚到不得了，好似海裏邊嗰啲展覽咁好壯觀啊！呢啲地質國家公園咧係中國唔差過 Yellowstone 黃石公園。跟住去甘肅李敦煌絲綢之路嘛，今年最新嘅最靚嘅5星酒店，你嘅嘢有駱駝掌、顏飛燕，所有靚嘅嘢俾食到你肚裏邊啊！唔會話又係蒸水蛋，又係麻婆豆腐，我唔食呢啲，跟嗰個唔會食呢啲。其實駱駝一人一隻，前面駱駝褲用繩拉住，唔會亂，即係蟹套包埋行嘅，你唔使驚。我驚佢哋亂走，驚佢跑，唔會嘅。敦煌咧，除埋有幾間房係 public 嘅嗰日開，我哋就 VIP 通道嘅喎，special open for Google 嘅，所以呢個見到一個當地嘅導遊帶住呢一間房，你唔會見到其他因為佢係 random 嚟開嘅，因為我哋嘅當地最大嘅旅行社、國家旅行社安排 Google 嘅，所以有啲房咧好難得開俾，唔單止 Google， 但係唔係 for public， 所以遲遲嗰啲係好開心啊。同埋我哋啲耳機咧一路講介紹，佢係經過啲人噴嗰啲一氧化碳、二氧化碳咧，把嗰啲壁畫嗰啲彩色嗰啲顏色咧就係氧化咗佢，所以佢你個窿，你今年開2個星期，嗰個壁畫開3個星期，間中 random， 我哋全部包埋所有嘢嚇。但係咧有時敦煌想睇啲表演咧，夜晚你話唔想瞓覺咯，你咪問下導遊睇有冇佢賣飛咯，呢啲第二天表演幾好睇嘅。張掖係呢個景點其中一大賣點，除咗拉薩嘅布達拉宮，我估第2就係張掖，丹霞地貌，全世界都有講緊佢啊。咩 National Geography 嗰啲美國嗰啲雜誌咧，中國嗰啲除咗長城啊嗰啲咩敦煌之後再介紹呢個地方，好有名嘅。我住好多晚嘅喎，Sofitel 大家知幾多錢嘛？一晚要係差唔多400千蚊人民幣咯，我都喺嗰度住幾晚，人哋公司住1晚，我都住2晚，但唔係連續，我住1晚之後去嗰啲叉家鹽湖啊，跟住去青海湖啊，跟住翻嚟，我哋喺酒店裏邊食喎，就講緊幾百蚊人民幣啊。最靚咧，你個團就係布達拉宮同埋你白礁寺嚇，喺呢個白國街咧嚇大礁寺。除咗呢2個地方之外，成個團最靚就係呢個大理寺。青海最有名嘅一個寺廟，係成個團大家咧就去到之後興奮得好緊要，去到之後咧就知道咧咩達賴喇嘛嘅老師，咩班禪大師嘅老師啊，都係嗰度。呢個先係所有廟中之廟
嚇。就算呢個布達拉宮都係佢個學生嚟嘅啫。據講咧，呢個廟出邊有一棵樹啦，每一片樹上高咧都係一個菩提樹嘅影子。真嘅喎，有賣嘅喎，嗰啲就係乾咗嘅樹葉。青海湖、叉卡然湖嚇，呢個都係世界有名嘅，我哋一定去到，坐埋小火車。青海湖都係中國最大嘅湖泊，有啲公司唔去，我都唔明點解。青海湖唔去，叉卡然湖唔去嚇，都好搞笑咯嚇，匆匆忙忙，唔夠瞓，唔夠唞，一定高山反應啦。我哋踏踏跳跳慢慢滑，跟住青藏鐵路高局保證所有客係軟臥 soft bed 嚇。我哋從阿里地區一路去到拉薩嚇，所以穿過後藏嚇，火車仲有噴氧氣㗎，完全冇高山反應嘅，你唔使擔心。拉薩都係3700啫嘛，我去到青海已經3100咯。青藏鐵路呢個火車，我知有間公司去上咗去之後咧，軟臥又俾錢，跟住唔包餐。你講自己咁巴閉，有明星有 DJ 嚇，跟住上咗去火車有自己食杯麵，咁好搞笑咯嚇。高局包埋嘅，成個餐車包起佢，每一個人咧好似有7-8道菜，講食到開心到咧嚇，咩魚啊、東坡肘子啊、紅燒肉啊，同埋呢個餐車上我自己做嗰啲我跟住個青菜，高局一去到咧，用個鉸剪剪咗嗰啲菜，即刻炒啊亂到咧，啲豆苗啊，真係嗰啲火車上我做嗰啲豆苗，總之靚嘢，嗰啲客食得好開心啊，好過食杯麵啦。嗱，我都經過咁高4500，唔使驚，經過啫。越係高嘅地方咧，嗰個顏色越靚啦，天顏色又藍咗，跟住草啊、嗰啲湖啊、羊啊，我哋而家住香格里拉，住3晚啊，你睇佢哋間住2晚，嗰一晚香格里拉幾多錢？要係300幾蚊、400蚊加字喎，所以點解嗰啲人同我同一個價錢，個個住嘅料唔同啊？就好似嗰晚會發條長同你咪食叉燒，點會同一個價錢啫？我都帶你2晚住3晚，第一晚唔搞你啦，第2晚日頭睇到影，夜晚睇到影，踏踏跳跳嚇。第2晚你仲可以自去睇下嗰啲咩文成公主表演都得㗎，好好睇嘅，人都話好壯觀嘅。嗰個表演我都唔包㗎嚇，你想睇冇揾得到又搶唔搶到飛咯？我哋餐餐送啤酒㗎，除咗西藏唔送，喺要高原地方飲酒，酒精係唔好嘅，所以前3個省餐餐送啤酒啊，嘢勁嚇。所有人哋去過都去啦，經過4000幾蚊你冇煩，有發現我車上個大把氧氣筒俾你咳啦。你個最貴嘅林芝嘅希爾頓大酒店啦，阿魯藏布江嘅全個位希爾頓酒店啦，藏獒嚇，呢個影相俾錢。講完啦。